兩個媽咪啊，得唔得？我覺得冇大冇大，我哋兩個啫，彤彤晴晴噶，彤彤媽咪媽咪。好厲害啊！天梯已經行咗一半啦，差唔多上到山頂啦。其實已經好勁啦。你知道上到去之後就係落山㗎啦。不過好得意啊！點解咁得意嘅？因為我哋行到頂咧，好開心啊！覺得你行到淨係覺得好開心啊！留翻體力喎，上面仲有條樓梯仔㗎喎，得唔得㗎？得。你哋講咩啊？你話哇，我哋行到上嚟啦，係咪啊？你講多次頭先你講嗰句，一邊有符啊！係啊。符啊！好，我哋慢慢沿住條路行真。行呢度係啦，跟住佢前面嗰啲叔叔得噶啦。好叻啊，彤彤晴晴係咪啊？你話我哋下到上嚟啦。跌咗落去，又要行過，就死火啦！又行翻上嚟，好危險，又攰㗎啦！係啊，如果跌咗落去就死人㗎啦！係啊，好，繼續。唔一定有㗎。有蜘蛛絲。係啊，呢度有個蜘蛛網啦，有。呢度蜘蛛網。魚嘛。佢嗰啲煙咧，俾呢啲毛浸住咧，喺頭後嘅。嗱，你記住頂帽要睇到嘢啊！睇到嘢㗎，睇到你㗎。咁就得啦。加油努力！加油努力！有水咯，你睇。流水啊！係啊。流尿啊！冇。咩流尿啊？流尿啊！流咗尿。唔係啊，瀨尿啊，瀨啊！好，繼續。流尿啊！流尿啊！係咪水先生嘅尿尿啊？邊個屙㗎？水先生屙㗎。水先生。得啦，我哋屙㗎，得啦，我哋屙落去就得晒。我睇住媽咪。好，我哋去個艇嗰度食個圖蝦多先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停啊！艇。好似你話我哋上到嚟個艇嗰度啦，咁啊？我哋上到嚟個頂嗰度啦。我哋好叻啊！我哋好叻啊！行得快過有個叔叔添啊！而家快過有個叔叔添啊！係啊。係啊！準備好未？你睇好似個彩虹咁啊！等姐姐食埋，我哋就行啦。有冇蚊蚊咬？尤其小晴個腳有冇蚊咬？冇，我冇。好叻啊！你哋媽咪，係晴晴，彤彤，媽咪，彤彤，係好勁喎！你哋咁可以多啲同你行山喎，係咪啊？我想食粒星星啊！真係好爸爸喺邊度？繼續行就見到啦。咁遠嘅？好遠㗎，微微，咁遠㗎？微微，你可以唱歌㗎喎，一路行一路唱㗎喎。微微成日中意做啲危險嘢啊！係咪有個
個蜘蛛㗎？蜘蛛唔喺度啊，但有個網咯。點解㗎？佢走咗啦，可能織完個網之後就走咗啦。緊要夾拍一拍就冇事，本身都濕濕㗎啦呢度。加油！識嗰啲咩嚟㗎？啊？識嗰啲松果啊！呢啲松果跌落嚟啊！係啊，我見到一啲松果啊！係啊，我見到啊！係啊，跌咗落嚟啊嘛。好，繼續行啦，姐姐唔好行上嚟啦，我哋落嚟。我覺得好似屎咁樣啊！爸爸，我哋而家去揾緊你啊！紅啤啤，我哋而家去揾緊你啊！邊個叫我啊？係咪鼴鼠同埋兔仔啊？唔係啊，爸爸係兔仔啊！唔係啊，爸爸係紅啲。睇住呀！松果呢啲，我記得有啲松果啊。我哋最緊要小心安全啊！松果啊，見到。傻妹，絲網，絲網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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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，唔好行翻上嚟啦，傻豬！好嘢！你唔攰咩？唔好唔好。有啲聲音嘅。個大魚啊！唔睇紅啤啤。蜘蛛絲，蜘蛛絲，哎呀！個大魚，個大魚，有冇蝴蝶？係喎，真係喎。驚唔打出嚟啦！行好就唔會㗎啦。耶！好嘢咩啊？咁我哋落翻去啦！落翻去就換到見到咩啊？爸爸，睇住黃色線，爸爸呀！係睇住黃色線就係吸吸，知唔知道？黃色線嗰度就係吸。再講你問咩啊？我哋完成呢條路啦！完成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！我哋行完啦！行完啦，係咪啊？就到啦！走到啦！爸爸，我哋而家揾緊你啊！爸爸，我哋而家揾緊你啊！揾緊邊個啊？爸爸前面啊！我見到係啊！佢係咪紅啤啤啊？佢係咪紅啤啤啊？絲網，邊有咁多啊？絲網，蜘蛛網係咪啊？絲網，有冇絲網？好啦。扶一扶啦，我驚跣腳啊！到咗啦，好叻啊！沙女，唔好睇山。咪就好多就行彤彤係專做呢啲嘢噶啦。呀，嚇到我啦！
姐姐你唔好行佢咁埋啦，你知佢百厭噶啦。一定我嘅雪糕，雪糕。喂，呢個大馬桶，喂大馬桶，大馬桶，彤彤 ，hello， 你踎喺度啊？一個。你條褲都污糟晒啦，你踎唔踎都污糟噶啦。我拍唔到，哇！